咁就接住嚟咧，就到我哋今次活動嘅合辦組織主人家咧就出嚟有個致辭啦，就請同路人同盟陳偉傑主持主席出嚟致辭，係啦，請偉傑。大家好，多謝晒你大家今日出席支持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癌症病人面對嘅困難咧，通常就係有藥冇得食，第二就係有藥冇錢食。所以我哋今日正如我哋嘅題目都係咁樣想講，點樣有藥冇得食咧？就因為加入藥慢，我哋要好耐先至入到藥，我入到安全網先至入到去資助，先至有得食。如果中途之前喺自費藥物呢個空窗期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根本都好多朋友仔都食唔起嘅，食得起都好容易由中產變到基層市民啦。所以其實我哋希望亦都加快入藥，同埋呢家近年來我哋興咗翻大陸買肺癌藥。咁其實係好事定係唔係好事咧？即係有隻平藥學食一定係好事，但係即係對個病人嚟講就會好勞碌咁走來走去，亦都唔係一件好事。但係其實長遠嚟講，我哋反而覺得會影響香港我哋自己本身嘅發展。突然間你哋個個都翻大陸買啦，咁我使咩喺香港開寫字樓咧？咁樣後來我哋嘅損失研發，我哋可能會冇晒一落千丈，仲慘。我相信，所以我哋就係希望我哋其實我哋真係可以盡快無條件咁加快入藥，甚至因為我哋癌症病人，尤其是末期嗰啲咧，老老實實，即係你話有機會俾佢試新藥，我諗10個9個9都願意試，即係唔會好多人有拒絕嘅。所以其實呢個好緊要嘅信息，我諗希望醫管局嘅政府都多多考量下呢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負擔問題啦。我都明白嘅，即係藥價貴，咁其實大家都負擔唔起，政府都負擔唔起嘅。咁其實我哋反而我覺得，你要我哋去自己去見報紙眾籌錢食藥，咁不如點解唔試下規模化，整個官商民咁眾籌，政府帶頭啊，揾啲議員又好啊，揾啲明星啊、商家啊帶頭幫手，我哋一齊去籌，即係幫得幾多得幾多咯。即係其實當一種類似公益金咁嘅行動、咁嘅活動去做去搞，咁個目的都係，咁當然啦，藥廠都要減價啦嚇。你哋喺度我都係咁講噶啦。咁其實即係咁嘅情況之下，咁大家先至可以生存，大家先至有希望。即係我哋希望就係大家都合作共贏，正如我哋嘅理念都係不嬲都係大家都係合作共贏。所以其實最緊要大家都覺得滿意，大家都覺得好，我哋香港先至有得進步。我希望今日大家要有啲新嘅思維，亦都帶挈到政府又好，議員又好，幫你繼續爭取，幫我哋大家爭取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。好。